好啦，咁我哋就開始去，即係我哋繼續翻頭先個 topic 啦，即係講 playlist 啊。咁啱啱阿安飛咧就分享咗自己個 playlist 啦，咁亦都理解咗佢個人多少少啦。而家就好似認識咗你多咗，好好。咁開始講下我個 playlist。其實咧，我 playlist 有一個好奇怪嘅名，咁唔係奇怪嘅，亦都同而家個最近發生嘅事好關切嘅。其實因為叫觀塘海濱。大家班嗰係官班，嗰係匠師啊，嗰啲係匠師啊。係啦，咁我都好肯定好多 Gen Z 嘅人都中意去官濱或者好多海皮咧遊嚟浪蕩嘅，咁我亦都係其中一份子啦咁樣。咁講，咁其實咁其實咧，我係一個好逗趣。其實咧，我係用咗幾個Apps 去聽歌嘅。我開頭用 Joox 嘅 JOOX 嗰個，係啊，然之後用 Spotify。咁但係去到後尾覺得 Spotify 有啲歌咧真係唔夠。其實點解我會轉 Spotify？因為冇日文版嘅 Butterfly 啊，即係日文和田光司嗰首係啊。咁我就轉咗會去咗 YouTube Music。咁但係咧，我就係特登將呢個 playlist 所有歌咧 copy 翻落去我個 YouTube Music 度咧，等我可以得閒無事聽翻嘅。係。咁你當呢一個 playlist 應該係我，即係我咁多個。即係呢個陪伴咗我好耐嘅 playlist，係由可能我啱啱開始用呢聽歌 apps，即係由受咗中一二嘅時候，去到我而家讀緊大學，即係22歲啦咁樣，係啦，即係去到即係陪伴咗好長嘅一段歲月啦。咁亦都唔同嘅 period 聽嘅歌咧，係 represent 緊唔同年代我面對緊一啲問題，或者係唔同時代嘅我嚟嘅。咁係啦，我講下我有啲咩歌啊？死，點解你好似突然間冇嘢講嘅？係咪？唔係我諗住你話你要講你嗰個觀塘，你係啦觀塘海濱故事。我諗住我都同大家一齊靜靜地去聽下你嘅。咁我先講下個名點解要叫觀塘海濱先啦。其實觀塘海濱咧，而家好多人啦，即係好多 free 黑啦，好多咩啊 free 黑係啦。咁但係我係由官濱啱啱開始有木地板開始，我就已經成日過去嗰邊蒲噶啦。咁點解咧？其實純粹係因為我人有啲傾，即係有啲癖好就好中意吹風嘅。咁我成日喺嗰度吹風啊，曬下太陽咁樣。即係扮抑鬱嘅浪子咁樣，不嬲都係抑鬱嘅。望住海嘅，突然間播下啲500嗰啲人呢劑喎，好啦，版權問題。係啦，咁你當觀塘海濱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承載住我好大 part 青春嘅一個，即係當然都未過海，而家都仲青春緊，OK， 係啦，即係好大段，你都會老嘅，老咗就算得屌，係啦，即係好大段時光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友情啦、愛情啦都有，即係包括我就算我嘅影相或者拍攝拍嘢嘅 skills， 其實都喺嗰度訓練出嚟嘅，因為咁撚靚個景係咪先？係啦。咁好啦，講完個名嘅由來，開始講下究竟有咩歌。其實嗰陣吹風咧，其實必備咧係有佢其實唔係一首歌嚟咁簡單，佢係一隻碟嚟，因為我成隻 album 拉咗落個 playlist 度，即係佢真係一隻 album。其實係咩？係玉置浩二嘅《酒紅色的心》。Oh my god！ 係啊 ，my favourite， 我男神。係啊，所以我都話我自己可能有少少嘅 also 嘅，係啦。玉置浩二。係啊，因為咧，呢隻酒紅色的心係唔同，佢入邊隻酒紅色的心係重新 mix 過嘅，即係重新編曲過嘅，係一個好適合夏天去聽嘅一個 vibe 嚟嘅。即係當時你當我其實一年四季我成日去官濱蒲啦咁樣，即係個個禮拜都會去一個嘅。都要去 free 黑下。冇嗰陣唔興 free 黑㗎。sorry，即係如果嗰陣興 free 黑，我而家唔會同你喺度做緊 podcast 啊。咩意思啫？即係你 free 黑你都可以，同我你都可以 free 黑住你同我 podcast 都得㗎。即係咁講。唔俾支咪嗰個 free 黑嗰個啫嘛。都得。係攞支咪咯而家。OK。咁點解會咁中意？其實咧都係嗰句，我係唔識日文嘅，但係我係好中意玉置浩二把聲嘅。係啊，尤其是我飲完酒飲大兩杯醉咗嘅時候咧，我扮玉置浩二又扮得好叻嘅。嗰個時候又啱啱變聲，沙沙地。係啦，咁另外即係仲有啲咩歌咧？就係To be honest 啊，其實呢個 playlist 有好多都係即係屬流行曲嚟嘅 pop song 嚟嘅，即係唔係咩？真係冇意思㗎。係啊，即係唔係I mean 同我哋話介紹嗰啲嘢係有啲唔一樣，因為我 playlist 入邊好多嘢應該大家都聽過嘅，其實係啦。咁另外有一個好
真係好 touching，亦都好影響到我嘅 song list 係咩咧？就係RubberBand。OK，係啊，RubberBand 咧因為 RubberBand 啲碟咧係按 A B C D 分嘅，係 B 碟 B 明係啦，即係阿波羅嗰隻碟。OK，係啦，裏邊有一首歌叫做即係其實有好多歌我好中意，即係阿波羅啦。我通常都係開完24又係咪呢首？係啊，抱起了幾千攝氏陽光係啦。咁啊，仲有一首咧仆街啊！突然間唔記得叫咩名，等等先。我唔記得你位嘅時候，我唱住先。來讓相戀近乎熱燙，如淚要落下，待我瞬間走訪，能在光速間蒸發絕望，抱起了幾千攝氏陽光。有啦，夏令時間。夏令時間係一隻咩咧？即係嗰陣都即係工作啦，都有訪問過阿六號嘅。咁佢有講過究竟夏令時間其實佢係點樣作出嚟嘅？因為呢首歌真係都係一樣啦，其實陪咗我好耐啦咁樣。因為我個人同夏天係好有緣嘅。OK。第一我夏天出世嘅，我係夏天出世嘅人啦。第二樣嘢就係話我有好多重要嘅 moment 啊，因為你仲有暑假咋，因為係喎，係喎，因為我中學有暑假，因為你仲有暑假，所以你大學仲有暑假，係啦。咁啊，屌你老味，係咪先？因為我曾經都係咁諗過。係啊，我覺得人生好多好重要嘅 moment 都係夏天發生嘅。係啊，所以點解夏天你都覺得特別青春都係？同埋咧，夏天咧就係你覺得好似夏天好多陽光好盛，但係其實係好憂鬱，尤其是喺香港，屌你阿媽梅雨季嗰啲咧，係鬱局好唔舒服噶嘛。係。呢首歌就係佢好一個好舒暢嘅 melody， 但係佢講一啲好令人傷感嘅嘢。其實咁好啦，講翻啦，就係六號有講過，就係話呢首歌其實係 come from 佢一個夏令營定唔知係 O Camp 定係佢某一年大學嘅生活嘅一件事。係。咁佢就用一咗日記，即係佢老婆啦，即係添女啦，咁樣就用咗一個日記嘅方式去我唔記得係咪添女幫佢寫嘅，定係佢自己寫，我唔記得咗。就係一個日記嘅方式去寫咗呢首詞出嚟嘅。然而次次你開親 live 唱呢首歌，你都一定喊嘅。咁即係講下啲好 personal 嘅故事啦，就係咁啱有一年，即係呢首歌之前聽純粹，即係呢隻碟其實聽嘅時候，其實純粹係個 melody 好正。因為呢隻碟我又係成隻碟拉咗落個 playlist 度播嘅。有一年就識咗一個即係女朋友係啦，咁啊當然啦，中學生情竇初開啊嘛，梗係識下女仔㗎啦咁樣。咁啊同我呢個女朋友一齊啦咁樣，其實時間真係唔多，其實真係可能真係一個暑假啫。唔係一個暑假，暑假前幾個月到個暑假 end 啦，因為佢要離開香港啊。即係離開香港讀書，好似每個中學生即係都要面對。係因為我都有類似啲咁嘅經驗，但係咧佢好笑嘅，唔好意思暫亂你一個嘅就係咧，當年咧我哋係 form one 咁樣，咁啊我第一個初戀女朋友啦，咁佢係一個 mix 嚟嘅，所以唔知點解可能我而家對 mix 我咁有情有獨鍾。係啦，就係點解可能就因為我第一個女朋友係 mix 啦，咁佢嗰陣咧就同我講佢呢個暑假之後佢就飛翻去英國讀書啦，咁樣又係英國。係啦，唔係咁佢本身係有英國血統嘅，係啦，佢真係有英國血統嘅。咁跟住咧，最好笑嗰個位咧，死啦！因為我嗰陣啱啱開始打籃球啊，咁啊校隊就你離開香港之前可唔可以睇我一場學界啊？咁啊，成日好撚情深款款咁啦，跟住就好啦。咁啊當然最後尾佢梗係冇嚟到啦。咁啊最好笑係咩咧？暑假完咗啦。咁總之就好似總之係冇講到分手嘅。總之就突然之間冇聯絡個暑假，咁我就以為佢都離開咗香港啦，冇特登去揾佢，喺學校撲街佢返學，佢返學喎！突然間醒起又畢業，跟住就最好笑就係唔係去外地讀書，但係新學期見到。其實嗰日未畢業嘅，係佢叫中途飛走嘅，係啊。咁啊，繼續講翻個故事先。雖然呢個都幾凄美，係凄美，不過好笑咁好笑啦。咁啊，嗰陣其實我同佢一齊之前咧，其實已經知道佢約外國讀書嘅啦。其實，即係我係有呢個心理準備要同佢 long 啲，所以
都同佢一齊啦。咁其實係鼓起好大勇氣。咁嗰陣我都即係當然啦，即係而家講翻覺得好戇鳩，但係嗰陣好浪漫㗎嘛，就話咁我哋要趁住呢個暑假去出去玩或者去即係創造更多回憶啦。簡單啲講句就係話。咁去到你當過幾個月之後，咁佢飛咗去英國啦，咁樣咁再加上我個人嘅好多唔成熟啦，亦都 long 啲真係好撚痛苦啦，對於我嚟講。咁嗰個年紀要幾成熟咧？係啦，即係當時嘅我係咁諗嘢啦，即係而家我覺得真係我寧願唔 long 啲嘅真係大佬。係啦，咁就分咗手，係啦。咁然後咁嗰段時間就係咩？係即係嗰段時間係個心情係差到係。我阿媽叫特登同我行去官賓度坐個幾鐘頭，你阿媽好 sweet 喎。我阿媽係 sweet 嘅，即係我屋企人都 sweet 嘅，佢哋都嗰陣時候陪伴咗好多。係咯，好 sweet。係啊，即係可能佢即係我嗰陣就未夠稱啦，我就唔其實我自己都唔係話好好飲酒嘅，即係我阿媽攞住罐啤酒陪去官賓，佢自己喺度懟我，佢幫你醉，佢幫我醉啦咁樣，但係最後咩要抬翻佢翻屋企。OK。咁然後即係但係當然啦，會有自己一個行官賓嘅時候啦，咁樣咁再開翻呢隻碟聽，因為呢隻碟其實好適合夏天嗰個 mood，即係因為我同佢係夏天相識，亦都夏天完咗之後，我哋就咁啱結束。That's why 就好似夏令時間咁樣，就係我好似寫咗本日記。呢本日記係記載咗我好多好開心嘅事，即係喺呢個暑假裏邊發生咗好多好開心嘅事。whatever 可能同佢或者同朋友好多諸如此類。其實嗰段時間我真係好開心嘅，即係我人係 positive 咗嘅。簡單嚟講，我係因為呢個女朋友 positive 咗嘅。咁你當就係當呢本日記完咗啦，去到暑假啦，你就好似一個小孩子咁樣，因為個暑假要走，聽日要翻堂，即係而家變咗翻工啦。而家變咗翻工啦，係啊。即係熱流眼淚，即係 that's why 夏令時間或者邊明呢一碟，即係好似一個日記咁樣記載咗一段日事，佢就好似幫我訴説緊呢段心情出嚟，好柔和，成首歌好 soft 嘅。但係就係硬下，令到你坐喺官賓嗰條長廊度，坐喺度望住對面個郵輪，嗰陣郵輪碼頭都好似未開嘅，望住對面個郵輪碼頭喺度喊。That's why 呢個就係我呢個觀塘海濱嘅歷史啦，即係其中一個好 touch，即係呢個 playlist 裏邊好 touching 我嘅一首歌，係啊。嗱，你講起 Rubberband 啊，咁我細個都好中意聽，即係我又唔係話好 into，因為我個人聽歌就係即係可能某一首歌或者有一個 band 或者歌手有幾首歌我好中意，我就可能。我大部分時間就係聽過幾首歌嘅，係啦，即係我當然我都會可能會好深入認識一啲歌手啦，即係我真係聽好多，咁但係可能我自己習慣係咁啊。咁你講起 Super Moment，sorry，Super Moment 都正嘅，係啦，轉頭再講啦。咁但係講起Rubberband，其實我第一隊夾嘅 band，即係我仲係即係讀緊中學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參加嗰啲聖誕節校唱，即係歌唱比賽咁。升 con 啦，真係升 con 啦。咁咧，我哋嗰陣就揀咗一首發現號啊，撞進了冰山咁樣。係啦，嗰一首啦，即係我自己都到而家有時即係聽翻我都會有，即係呢個就可能係即係 playlist 嗰個魔力嗰個感覺啊，就好似你突然之間或者你聽翻你就會閃翻去嗰個回憶，即係佢似係一個時間廊嘅，我覺得深刻，即係 playlist 會有一種咁嘅感覺。咁去到大個啲，頭先你講夏令時間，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首 Rubberband， 可能比較少啲人聽到，但係可能聽到你會知係咩歌，就係一首叫《零度聖誕》。微風吹散，平安夜氣溫只有0度，即係我係非常中意，因為我覺得呢首歌係寫得非常好。因為咧，我覺得呢首歌最勁嘅位係咩咧？係第一佢好有畫面感啊。咁第二就係。你一年四季，除咗冬天之外，你其他季節聽，你都有冬天嘅感覺。都有冬天。即係佢一入你就覺得哇 shit 好寒好凍。係啊，即係好似以前好中意，即係好似以前聽呢一個嗰個叫咩名？就Eason 陳奕迅嘅Lonely Christmas 咁啊，係啦，即係咁，但係零度聖誕又係，我覺得係好。即係好重啊！即係我覺得成個寫到可以，即係你寫緊嗰個季節會發生嘅嘢嘅時候，跟住之後哇 shit！我喺其他嘅
季節聽，我都一入我就即刻已經有嗰個講冬天講聖誕嘅感覺。係啊，我已經有聖誕嗰個感覺嘅時候。咁我有時我而家都中意聽，咁其實有一段時間喜歡就係覺得喜歡嗰個女孩子啊，咁人哋唔理我啦，咁呢啲都恆常發生㗎啦。兩個麻甩佬而家喺度傾訴緊以前嘅情事，真係唏噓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所以就係咯，所以 Rubberband 對於我嚟講係咁咯，即係我都覺得係 playlist 有時就係一個其實都係一個 diary， 即係一個日記嚟嘅，佢記載咗某一個 period 嘅你。當刻可能你覺得好痛苦，但係去到某一個 moment 你畫翻出嚟嘅時候，你又覺得係一種好值得懷緬嘅時光嚟嘅。即係 playlist 就係有呢個咁嘅作用，有一個咁嘅化學作用，令到你有呢個感受。咁再講多少少啦，咁樣即係呢個就係我 playlist 即係最深刻、最 touching 嘅一個位啦。其實仲有好多嘅，但係因為實在呢個 playlist 太多年就係太多歌啦。咁他朝有一日再開呢個 topic 嘅時候，我哋再講啦。我其實即係另外一樣想講下 playlist，就係頭先都講嘅，就係話Rubberband 你聽到令到聖誕，或者聽到呢個夏令時間，咁就會有嗰種夏天或者即係冬天嘅感覺。係。咁但係咧，即係好講嘅嘢就係話，你聽完之後嗰個 mood 或者嗰個 situation。我咧有陣時係會用呢一個 situation 咧去分 playlist 嘅，即係開 playlist，即係例如譬如話冬天要聽嘅歌，即係我有一個 song list 係專課聖誕節嘅，入邊有咩歌咧？有山下達郎嘅 JR 地鐵嘅歌啦，咁即係唔知大家知唔知 JR 地鐵即係日本嗰個啦，就永遠即係會有段時間就係山下達郎佢會作一首歌咁嘅嘢，有首主題曲咁就係嘅。咁另外一個就係桑田佳祐嘅白色的戀人啊，係啊，唔記得白色戀人定係唔知白色戀人，唔係白之戀人係食嘅啫，係喎，唔好意思，唔知白色的乜乜，唔記得個名，但係就係桑田佳祐啦咁樣。仲有就係 Lonely Christmas 啦，零度聖誕啦，即係你又會唔會有一啲 playlist 係好似咁啊？我會喺某一個特定情況，我會突然間開出嚟聽嘅咧咁樣。以前有嘅。但係佢就未必係個 song， 即係一個 playlist 咁完整嘅。即係以前咧，我即係以前成日話要整啲習俗嘅，即係自己整啲咩習俗咧？即係例如情人節會聽2月14的約會啊，2月14的約會係啦。其實我中意佢同我中意約會林嘅嘉欣多啲嘅。係啦，即係係約會林嘉欣，即係同鄭中基嗰個合唱版本啦。咁另外就可能係或者係 Green Day 嘅 Wake Me Up When September， 因為我自己係9月出世嘅，係啦，咁所以就係而家好少啦，係啦，而家好少會咁樣，但係係咯，佢我會用啲歌咯，即係可能去到有一段時間，可能15、16歲嗰陣好迷American Pop Punk 啊，咁嗰段時間就例如可能會聽翻 Simple Plan 啊、Sum 41啊。嗰啲歌我就會突然之間覺得，哇！我即刻飛啊！即係特別係嗰啲佢哋嗰啲 emo 噶嘛，即係有幾首歌係 Perfect 啊、Welcome to My Life 啊、Shut Up 啊、Take My Hand 啊咁樣嗰啲，咁就有時會突然之間去翻嗰個位咁樣，即係我係尤其是因為我中學轉過校嘅，咁咧我轉校之前咧就係都幾迷呢一個即係 American Pop Punk 呢啲歌啦，咁。佢咧就勝咗我嗰段時間。咁當我轉咗校嘅時候咧，我行翻同一條路去翻學，咁即係都係去車站啦咁樣。咁我聽翻嗰啲歌咧，跟住覺得即係個感覺好新穎，又帶翻你去。係啦，同樣嘅路，但係唔同嘅終站。係啦，即係你同樣嘅起點，但係你去緊唔同嘅地方，咁又係一新咁嗰個感覺就，我覺得未必去好有一個完整嘅 playlist 啦，但係可能會 specific， 可能某幾首歌，我會突然之間可能喺嗰個時間會想聽，即係嗰個感覺就好似自己想做啲傳統，即係好似你啱啱過去咗呢個新年，你會見到劉德華出現啦，一定恭喜你發財，即係聖誕就 Mariah Carey 啦，係啦，一定係 Lonely Christmas 啦咁樣嗰啲啦，咁係咯。因為你講到聖誕節，其實嗰陣台灣讀書，因為台灣係冇即係聖誕節冇假放嘅，但係台灣人好 Q 喎，佢哋會慶祝聖誕節嘅，因為會慶祝聖誕節嘅喎。咁好咯，最緊要玩啊嘛。係啦，但係其實都冇咩，因為你冇假，基本上你都唔會去玩㗎啦。咁係咯，咁嗰陣聽 Lonely Christmas 係幾，即係其實
somehow 有時我覺得係背景音樂添啊，即係你戴住個 headphone，你誰又騎着係啦，車飛過，係啦，喺一個冇聖誕節嘅地方，但係會慶祝聖誕節嘅地方，見到架電單車飛過啦，跟住咪會見到學校嗰啲咧聖誕老人嗰個綠車嗰啲燈飾啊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去到例如可能我比較中意排心境多啲咯，即係佢未必係時間咯，即係例如我有一個 playlist 係主要係廣東歌嚟嘅，就係即係廣東流行曲啦，就係叫溫柔地心死，即係嗰下好灰，中意啲女仔咁中意我。係喎，大家有冇為自己 playlist 改名嘅？好似你有喎，係啊，我係有嘅，即係嗱，溫柔地心死啦。係啊，即係可能有啲可能麥浚龍嗰啲啊，即係嗰啲睡前服啊嗰啲啊，金光圈啊，我中意單魚座，係啊，單魚座啊嗰啲，即係佢嗰隻啲 emo 得好立體噶嘛佢，emo 得好立體，唔係佢得 emo 得好，即係你即係嗰啲人成日話香港流行曲，即係寫好多情情塔塔嘅嘢，即係其實我覺得勁喎，寫咗咁多年，但係你寫到唔同嘅嘢出嚟係好撚癲嘅，即係我成日覺得寫情歌唔緊要。但係你要俾多一個面向人，係或者你 deep 啲啊，即係你有時你講得 deep 啲，即係我明嘅，即係有時可能我哋可能或者 underground 嘅 musician 會覺得喂可能好悶喎咁樣，即係又係嗰啲嘢咁樣，即係都理解嘅，即係自己有時聽得多啦，係啊，都會厭嘅，係啦，咁但係即係如果寫可唔可以俾心機啲咧咁樣，即係你寫畫得入啲嘅時候，即係好似林夕寫嘅《弱水三千》啊，咁嗰啲係其實寫得好。咁當然要好多謝林夕啦，係啦，即係林夕係寫得好啦。咁亦都係有好多人提及過嘅一個現象，就係香港唔係聽歌手嘅。插你少少啊！我有一個 playlist 叫做《夕爺同你講道理》。OK 喎呢個，跟住即係咯。咁我覺得即係somehow我自己去睇嘅就係寫情歌，咁可能呢個就係佢最 touch 嘅嘢咯。即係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好普遍嘅現象，其實你可以側面去感受到，其實可能香港即係一般人啊，最有感受嘅可能就係得愛情。我唔知，即係如果外分析都絕對係啊！啱啱我都係講緊情情塔塔。係啦，即係會，即係我覺得全世界都係啊！但係即係因為香港係真係好多噶嘛，即係你由以前嘅我講緊可能係羅文，即係羅文年代開始到，家光係啦，即係當然佢有其他嘅嘢啦，去到話張學友妹姐啊，到去到現代，其實即係我哋當代而家發生嘅呢個時間呢個時空啦，其實都好多嘅情歌。我會咁樣理解件事，我唔記得咗，好似係陳奕迅，佢有一個訪問就係講緊就話其實香港地真係好乸多情歌嘅，但係你唔好理，就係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講嗰番理論咁樣，就係有人就係需要情歌咯咁樣。但係我聽完呢番説話之後，我有去思考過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未必香港人真係觸動到香港人嘅情塔塔嘢咯。而係香港人由可能好早期，其實鐵塔凌雲都係嘅，去到 now 嘅流行曲都好，或者而家探討嘅問題就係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咯。即係其實愛情係即係一個關係，因為其實好多即係其實有好多情歌係雖然佢係用情歌包裝，但係其實佢係講緊一啲可能地方與地方之間嘅關係啊，或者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啊，咁樣佢個演變嗰個變化咁樣，即係 that's why 我覺得其實可能 struggle 咗香港人太耐嘅問題就係我 how to get along with others，或者另外一個第三者，即係我同你點樣去 handle，即係呢個我就覺得就係情歌之所以重要咯，即係可以講下嘅係一個夕爺與你說道理呢個 playlist， 因為即係今日淺談啲 pop 嘢先啦，咁樣。咁夕爺和你說道理咧，其實係冇乜情歌喺入邊嘅。係好多歌就係啱啱你講弱水三千啦。仲有係呢個，佢有三個，一個係弱水三千，同埋呢個即係佢天生地夢嗰隻碟啊。佢有三首嘢噶。咩顛倒夢想係啦，即係嗰 set 嘢啦。其實呢一 set 嘢係 inspire 到我去讀書嘅，其實唔好話讀書啦，即係去 learn 一啲除了課文以外嘅知識 ，kind of 係佛理佛經，係啦。咁你都有接觸過呢啲嘢啦，咁樣少有涉獵啦。即係其實我
你咁講一講咧，其實話我 playlist 其實係有一種學習性質喺度嘅，即係 kind of 你嗰啲 K-pop 唔最好，但係我嗰啲就有少少助人大道理咁樣嗰啲啦。唔係㗎，我 K-pop 係我 K-pop 係為咗我爽㗎啫。啊，都係啊，你即係有時即係除咗好中意女團之外，係因為有時即係想聽 dancing song 㗎嘛。即係有時即係要 energetic 係啦，即係你想 energetic 啲啊。即係你唔好成日都喺度三千中江水，站住寂寞天空咁唔得㗎嘛。你翻工咁樣會跌悶出嚟。我咪就係藥水咯。咁啊，我就真係翻屋企飲藥水啊，就係咁樣。咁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即係例如我諗下，其實以前其實陳奕迅，即係你頭先 break 嗰度陳奕迅啦。其實陳奕迅以前我唔記得係邊隻碟啦。好似係兩個公仔坐嗰隻碟，我唔記得叫咩名。兩個The Key 日好似係咁，佢入面有首歌叫阿貓阿狗嘅。阿貓其實好正嘅。其實講緊一個小人物，即係個小人物係一個好平凡嘅人，係啦。咁啊點樣喺呢個社會度，佢即係佢講咗一啲心聲嘅，即係阿貓阿狗啊。咁如果你講嗱，我如果真係要數，如果林夕寫嘅情歌。如果比較近我自己，即係我哋嘅年代嘅話，我係最中意佢寫俾陳奕迅嘅《西蝴蝶》嘅。哦，OK。即係佢同埋佢嗰首，亦都係寫俾陳奕迅嘅《不來也不去》啦。因為《不來也不去》直接就係直接就係用，即係其實佢係講佛理嘅。不過佢用咗真係一個愛情故事去包裝啊。即係其實我嗰陣上堂嘅時候上化學堂，我老師就係用呢一個嚟去解釋，即係咩叫伊恩代緣啊？咩叫百不緣起啊？百不緣起百不緣起就係不來也不去嘅其中一個啦。咁就係其實佢就用一句歌詞去展現咗不來也不去嗰個意思嘅，就當最初是誰伴互相可不可？係啦，即係點解？因為你即係唔知你有冇像我沒來過沒去過嘛？就係你踩，即係當你隻腳踏上呢個水面水，或者掉個石頭落個湖度咁樣 OK，咁佢會發起漣漪，但係漣漪都會平靜翻。咁我好難，即係我冇辦法去證明其實我有冇嚟過。係啦，咁雖然佢係用愛情故事去包裝呢件事啊，咁但係其實佢講緊其實係一個佛家都即係比較即係重要嘅思想啦咁樣，所以即係唔係話咩拋唔拋書包，即係其實我覺得有時寫詞或者可能係做音樂，其實好多即係我覺得真誠地去講嚟嘅。咁又記得我有一次去睇 show，咁啊一隊band 叫 Raw Track 啦，我聽過係 Raw Track 啦，咁啊。有一次我就有機會就同佢哋同台啦，場 show 咁樣，我就嗰陣就啱啱認識到佢哋嘅即係一位成員啦咁樣。咁我嗰陣話，因為我好中意一隊 band 叫做日本 band 叫 Pay Money to My Pain 啊，One of my fucking favorite 係啦，即係我甚至我有啲歌都好 inspire 埋佢哋啦。咁佢即係佢哋亦都係寫一首歌就叫做 Pay Money to My Pain 嘅，係啦。咁我深刻可能都係向佢哋致敬啦，或者即係都會做其實好行嘅首歌，但係嗱我喺一個冇飲酒嘅情況下，即係下一個 session 先到我，咁樣我就聽啦，我聽到喊喎，跟住我聽到喊係直頭突然間有我好記得個 moment 嘅，就係有把聲同我講。做啦，你想做音樂做啦，你覺得正就得噶啦，做啦，只要你係覺得嗰啲音樂係正嘅，咁你做，即係所以我覺得呢件事係 apply 落去唔同嘅音樂裏面，係啊，即係你到好似你而家聽可能林家謙咁樣，即係當然我唔係首我都好中意，但係有啲你聽得到有心咯，即係佢可能我覺得某種老朋友啊，某種老朋友啊，其實呢一種其實。或者可能如果咁講嘅話，我覺得嘗試去立一個 base 啊，即係或者一個 statement，我唔知點稱呼佢啦。即係其實可能香港人可能去 through 一個愛情嘅關係或者愛情觀去 Dogma 99嗰啲，即係釐清下自己，即係或者去學習接受一啲離開啊、消逝啊，即係一種心境嘅轉換啊，即係一啲關係嘅消失、散退啊。即係因為其實某種嘅朋友，你認真其實就係你明白有啲嘢嚟過。佢喺個位結束咗，即係佢可以係人，佢可以係所有事啊，應該咁樣要接受一樣嘢，冇嘢係恆久不變，包括關係，無常才是永恆啊嘛，係啦，唯一知道的接受無常才是永恆，係啊，咁所以係咯，我覺得無論係咩音樂都好啦，即係其實都係 find the way。即係你去表達最好，無論你係玩 hip hop 嘅，你玩 reggae 嘅，你玩咩，即係其實都係
去抒發緊或者係展現緊你內心嘅一啲歷程，即係有共鳴嘅當然好啦，冇其實我覺得有時即係做音樂，尤其是我覺得可能做，即係其實我覺得你做創作嘅有時我哋未必好需要去 caring 聽眾嘅，我覺得即係起碼覺得自己正嘅先，係自己爽嘅先啦，係啦，即係你自己覺得正嘅先，即係你自己做咗 OK 啊，咁因為你總係唔中意噶嘛，係咪先？係咪？即係好似我好 into metal 咁樣，我好中意聽。咁但係我都唔係所有嘅 metal 分支嘅 metal 我都好中意噶嘛。咁所以，與其係咁，就真係放多啲即係嗰個精力係做一啲你覺得好撚正嘅嘢。咁 turn out 無論你個 output 係乜嘢類型嘅音樂，或者乜嘢創作嘅媒介，或者可能你寫幾隻字都好，影張相都好，最緊要係你覺得正，係即係頭先聽完你咁講，我覺得有兩個字係音樂上代表係心聲，即係咩係心聲咧？kind of 即係唔係話佢幫你去訴説咗個心聲，而係音樂係同你講，你嘅選擇就係 follow your heart，你可以中意，你都可以唔中意，又或者佢會同你講一樣嘢 follow your heart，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可能你聽完嗰首歌。突然間就有一把聲同我講：你做啦，你爽咗先啦，你只要覺得正就得噶啦。其實係咁，即係就算啱啱我哋呢個 topic 即係好似離晒咗題啦，而家好似，但係就算 playlist 都係，其實某程度上你嘅 playlist 就係 represent 緊你想講或者就係你咯，就係你呢一個人，你呢個個體，係啊，即係 that's why 就係咯，聽到啲歌啦，大家係啊，即係有好多音樂你未必。即係未必你會覺得正嘅，但係都係當你認識得多嘅時候，你就有權去揀一個方法去 express 或者你去 listening 你嘅心聲。係即係其實好似以前讀書轉咗校之後，即係嗰間藝術學校啦。咁咧就佢都有啲老師其實都講過，即係我後尾大個覺得有一樣嘢都幾緊要嘅，就係即係你去讀藝術，未必出到嚟真係要做翻所謂藝術家或者藝術工作者，或者係成為一個懂得欣賞或者去嘗試有一個理解嘅心嘅一個觀眾聽眾嘅或者一個群眾，都其實係一件重要嘅事啊！即係唔係哇讀完就一定要成為 artist 啊，或者成為啲咩嘅人物先叫做學有所成，係啊！即係無論係品味又好，即係其實可能你再大嗰啲所謂嘅品味，其實可能係你嘅執念嚟嘅啫，係啦，即係可能係你嘅執念嚟嘅啫。咁但係如果我哋都可以抱住一個開放嘅心態去認識好多嘢，其實個世界都即係都幾有趣，係啊。即係我好似我而家聽新歌嗰個做法就係屬於咁撳啊。我而家做法就會 lock out 咗自己個 Gmail， 由佢自己播。呢樣嘢都有，以前咧有一個教我 visual art 嘅老師啦，咁樣佢講咗一句嘢好睇，佢話你學藝術唔係講緊你，即係同你一樣，唔係要你去做藝術家，或者唔係要你畫畫好撚叻，而係你要去學識一樣嘢，你嘅美學係啲乜？因為美學嘅啲咩啫？你嘅美學嘅意思即係話咩係你中意啲乜，你唔中意啲乜，你都要分清楚嘅。即係呢個就係你其中一種你要學 art 嘅其中一個原理。包括就係你嘅品味都係啦，係啊，即係都係一種執念嚟嘅，但係至少我覺得大個咗就會執念。呢個執念係 represent 緊你咯，係啊，至少你要知道究竟你係啲乜先，係啦。所以我自己去到即係我哋都係組合而成㗎啦，即係可能我哋會聽唔同類型嘅音樂，睇唔同嘅學説，或者睇唔同關於唔同嘅知識或者資訊啊。其實就係、我覺得有時都要花啲時間去即係梳理下自己。即係其實都有，因為其實頭先我哋講到而家好資訊泛濫啦，即係都資訊泛濫咗好多年啦，差唔多成一個年代啦，都唔止啦。資訊泛濫總之好耐啦，一個好耐歷史。即係啲資訊泛濫呢個 terms 其實講下都好多年㗎啦。咁我覺得有時我哋可能靜地有時理解下自己其實係點樣一路行過嚟。即係點樣行過嚟？我腦袋裏面承載咗啲咩？因為當好多嘢埋嚟嘅時候，我哋有時哇攰啊都，即係好多嘢衝擊你甚至係即係都會焦慮噶嘛。即係好似 memes 咁，即係你
你跟車唔夠貼，你唔知班朋友講緊啲咩，係啊，其實都係某一種焦慮嚟，即係其實都係網絡上會提供到嘅某一種焦慮。咁但係有時我哋即係靜靜地即係去整理翻自己可能聽緊咩歌，或者可能我自己對某啲事物嘅取態係點，即係我點樣構成我，即係我又點樣拾起嗰啲地球上嘅碎片，組成咗一個我暫且叫做我嘅呢一個人出嚟嘅時候，其實可能有啲嘢會放鬆啲嘅，即係你自己個人即係平靜啦。即係我希望即係人類，即係我覺得人類嘅終極目標就係平靜啊，獲得平靜係一件好緊要嘅事。即係你平靜未必係一種即係死或者萬念俱灰或者嗰啲無欲無求嘅平靜，其實可能係你冇咁多分別心或者咁多批判，即係你都會有，即係最高境界梗係冇啦。咁但係你嗰個心態，你可能會你平靜，你唔係一嘢就去批評嘅時候，可能你個世界會闊啲，亦都你個心嗰個波瀾冇咁大，即係每個屌見到都核撚突嘅啊，屌咁撚難聽，即係你可能會闊啲。起碼我覺得以我嘅經驗嚟講啊，我自己係覺得個世界某啲位係好啲。咁當然呢個世界就都係我即係講佢成日都係雙面人啦，有好一定有唔好噶啦。咁繼續去發掘佢嘅好，同埋繼續發掘佢嘅唔好咯。係啊，我會話我用一個説話去概括呢你啱啱講嘅就係，即係與其你跟住一個世界走，不如你去路 K 翻自己身在何方咯。即係係啦，即係我即係可能啦，我哋就 emo 仔啦咁樣，我哋就用我哋嘅 playlist 去路 K 翻你自己去變。That's why 我哋會試翻會無啦啦攞翻嗰個 playlist 去聽翻好舊我哋即係好舊 storage， 即係好耐之前 storage 咗嘅歌咁樣去 find out 翻以前嘅自己。可能以前你會即係就算我頭先 recalling 即係去講翻我嘅愛情故仔都好，我都會難免有啲尷尬。但係實際上即係你去諗翻當時嘅自己，其實係開心嘅，即係好嘅，即係冇嗰樣嘅事又何來今日嘅你呢？即係你今日嘅 playlist 到底係咩歌呢？咁樣其實就係你自己去決定。好啦，喺呢個今日第一集我哋試錄 podcast 結束前，我用一句喺成日喺 YouTube 嗰啲舊歌嗰啲咧，我用埋 Chef Shark VPN 添。唔係嗰啲留言度咧會出嚟到啦。細個聽嘅就係咧，當時聽咧未知曲中意啊，再聽已是曲中人啊。係啦，其實 playlist 有時就係細個覺得好好聽嘅歌大個你又有另外一番韻味，係啊，或者你已經係入邊嘅係啦。咁希望今日呢一集就有個好嘅開始啦。咁期望我哋未來就即係再攞多啲我哋嘅 songlist 或者收集到即係多啲唔同 genre 嘅 music 啦，可以分享俾大家。揾啲唔同嘅音樂人啦，或者聽眾可以 share 下佢哋嘅 songlist，我哋 study 下。都希望即係咁多位聽眾，如果有你哋嘅 personal 嘅 songlist，不妨去分享下俾大家。可能留個言咁樣話俾我哋聽㗎，你有啲咩古仔咁，我哋又可能 gather 下，我又攞出嚟分享下咁樣。我有酒你有故事啊，咁樣大家一齊分享下。我有酒你有故事，係冇錯。我洗車你抹車，幾有前途啊！好啦，咁我哋呢一集就係咁先，好，我哋就下次再會。我哋重新講一次個名咯，係我哋個名咯，係嗱，我係喪鳩鳩啊，我係安飛，咁我哋嚟自 Slider 嘅，咁希望好快又會再同大家即係見面，見面啦，聽到我把聲啦，好啦，咁就咁啊。多謝大家，好，我哋再見，拜拜。